Uncle，呢度邊度嚟㗎？呢度咧就係我哋個總部 Vampire Clean Up Department。即係話唔識講英文嘅？少少啦。最初咧，香港政府就會請啲茅山師傅解決啲僵屍，久而久之咧，就組織咗我哋呢一個秘密部門做同樣嘅嘢。大家好，我係張春天，今日第一日嚟報道。哇，連褲都唔抹。哎呀，你快啲好啦，我哋食飯啦！呢度差人做嘢唔准人入，唔係我救人㗎，救人嗰邊醫院，你掃街啫，你救咩人？唔係啊，入邊好危險啊！